有咩早餐食啊？紫菜，紫菜超好味。超好味。好啦，食飽啲咯喎。一陣去邊啊好滑雪。 ？OK，轉頭見。我哋想去滑雪。 Go。OK，去啦。上。Hello，我哋咧做玩啲好似詩咁㗎，就喺上一個啦係咪呢度後面呢個山啊係啊。 ？OK，一陣你都會玩嘅，有雪兜添啊！你驚唔驚㗎？唔高，少少喎。OK。 5、6、7、8，耶！再加上嘅話，點樣着呢塊板啊？一行咧，佢嗰個鞋就會跣出嚟喎。好犀利啊！影一張相，望過嚟。而家喺溜冰場滑雪場落車場度食嘢，食嘢。我哋睇下爹哋食咩？哇，好好食喎！跟住 OK 啦，跟住到 B B 嘅。哇，咩嚟㗎？仲有呢個 sausage。好好食㗎！好啦，食嘢。喺韓國果園啦，我哋就係食呢啲啦，你睇下。 OK。試下。好食啊！甜唔甜㗎？甜嘅。OK。呢啲你今日食咩啊？食紫菜飯。咁我哋咧，爸爸媽媽咧，燒肉睇下先。哦，炭燒燒肉。好，媽媽好唔好食未知靠爹哋燒。 ？OK。三英盤。嗱，你話嗱，我而家教你哋整紫菜飯。你話我哋唔食牛肉嘅，可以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哋都唔食牛肉嘅，就食紫菜飯。點整㗎？擺一個拿小一点的勺吗，宝宝？啊，可以啦。这个大是太大了。咁我食得啦係咪啊？然之後點捲啊？啊，好，謝謝。감사합니다。哇！跟住懟出嚟係咪好好味？好唔好食㗎？試下。可以啊。先不準備。係啊。好好食，好食。10分滿分幾多分9分。 9分 ，OK。好，等埋媽媽煮咩先？整緊呢個韓牛。 OK。